好，大家晚上好啊！今晚呢，就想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其實可能現代嘅香港人已經遺忘咗嘅一個家庭菜嚇。咁涼瓜炆排骨呢，大家就好中意食㗎，係咪？喺出邊茶餐廳一定會叫㗎，成日都會叫㗎，係咪？咁其實呢，我哋香港人嘅家常菜當中呢，其實仲有另外一道菜嘅。咁大家都睇到我嘅影片都知啦，我仔而家生緊飛滋啊嘛。咁上一次買咗苦瓜翻嚟，臨急臨忙佢話生飛滋，跟住臨急臨忙就將本來係炒苦瓜就變成係呢個苦瓜湯都係事解日啫，都好唔到幾多㗎，繼續降火。咁所以呢，呢一次呢，唔單止係即係涼瓜炆排骨咁簡單，重要嘅就係加個鹹魚頭落去，冇錯啦。咁我同大家要分享嘅呢，就係而家好少人會去食到或者係會諗起呢道菜嘅，就係鹹魚頭涼瓜炆排骨咁呢道菜有咩用嘅呢？梗係降火啦。OK， 鹹魚頭煲粥降火，大家都知啦。原來鹹魚頭炆苦瓜都可以降火嘅。OK， 咁其實我而家已經燒咗一陣鑊㗎啦。咁我而家呢，我就先係落咗油先啦，啷勻佢啦。做咩呢？煎排骨，跟住然之後炆排骨。咁呢，我喺其他嘅整排骨嘅影片入邊咧都講過嘅。咁其實咧炆排骨咧、醃排骨咧、整排骨有好多種方法，唔好話邊個正唔正宗，唔好話邊個即係啱唔啱，最緊要整出嚟係好食。OK， 咁我而家咧呢個咧我先開咗火，跟住然之後落咗料，先同大家去去介紹下。呢個就係今日我撈嘅排骨，深色少少嘅，因為我落多咗老抽，因為攞嚟炆啊嘛。我陣間唔使再額外俾老抽落去。大家都見到嘅，我撈嘅排骨都係好乾身嘅。OK， 冇乜水嘅。大家都見過其他撈排骨嘅，即係同埋撈醃肉嘅，講咗好多㗎啦，好多次㗎啦，點樣撈排骨或者係撈肉醃肉先至為之好。OK， 好啦，一如以往啦。咁呢，我哋就稍為耐心少少，唔好喐佢住先。OK， 其實呢個餸呢，台語好簡單。而家睇到嘅，我而家煎緊排骨係咪？當然喺程序上呢，我有啲壓縮嘅，因為我為咗要方便我拍片啊。OK， 明唔明？咁咧，但係先煎排骨咧就一定嘅。涼瓜排骨嘅有涼瓜㗎啦。琴日嗰個我又切片，我嚟炒嘅就話切片啦。今日咧我嚟炆嘅咧，我就切1寸嘅厚條、粗條。好而家講到咁上下咧，啲排骨就要翻啦。炆排骨其實有好多種方法㗎咁而家呢，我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方法啫。OK， 得唔得？稍為略煎佢一邊之後呢，跟住點呢？就即刻呢就加水。呢個係其中一個炆排骨嘅方法嚟嘅。攞翻醃嗰個兜攞翻嗰啲味攞翻佢嗰啲醃料啦。加水大概係1000 cc 度。OK， 略略煎一煎佢就即刻可以係加水㗎啦，就唔使所有都好似煎熟嘅。點解要咁樣做呢？要煎一煎佢，然之後先至係要落水呢？因為我要佢產生呢個梅納反應同埋焦糖化，提前去做一次，跟住然之後我而家炆翻出嚟呢，咁佢就會好惹味㗎啦，得唔得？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但係個目的都係要令到佢有嗰個焦糖化，同埋令到佢有嗰個係梅納反應。OK， 咁所以咁樣煎，即係簡單啲嚟講，我而家呢，
或者可能大家聽到，頭都大晒，到底係咩嘅一回事啊？嗱，一般我哋家廚係咪會炆排骨會醃排骨㗎？係咪？好啦，咁醃咗排骨之後，咁啊梗係煎啦，煎完之後先至炆啦，係咪啊？OK，咁喺呢個過程當中，我嘅方法就係而家影片睇到嘅，就係大火煎一煎，只係煎佢一邊出現呢個焦香 ，OK， 出現呢個煎燶少少嘅效應，咁呢個叫做梅納反應啦。跟住然之後我同埋咧佢嗰啲醃料一齊噶嘛，咁嗰啲醃料咧係會產生焦糖化嘅。跟住然之後我而家再放翻水落去，咁咧咁樣炆出嚟嘅排骨咧就好香嘅，有種好特別嘅焦香感嘅。OK， 得唔得？呢個係其中一個炆排骨嘅方法。當然仲有一個更加專業嘅方法啊！咁只不過咧嗰個方法咧我就遲啲先再同大家分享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咁樣去炆排骨咧，主要嘅咧就係譬如話係攞嚟炆呢個涼瓜，我就會咁用嘅。但係如果譬如話炆蓮藕啊，或者係炆其他嘢咧，咁我就會用另外一種方法嘅啊，或者呢一個咁嘅撈排骨啊，或者呢一個咁嘅炆排骨嘅方法，我炆薯仔都係咁樣炆嘅。OK， 明唔明白？我主要先頭煎一煎佢，然之後再放水落去炆咧，個原因就係要令到佢產生呢個梅納反應同埋焦糖化，然之後再攞水落去，咁樣去炆咧係會香過你就咁炆嘅。OK， 得唔得？即係就咁炒，求其炒一炒，跟住然之後炆啊。OK， 係好味過嘅。OK， 得唔得？咁嗱，好啦，嗱咁我繼續我上鑊蓋先嚇，跟住然之後咧呢度咧要炆幾耐咧？炆30分鐘。OK， 炆30分鐘。好嗱，跟住然之後我介紹其他材料啦，先頭有苦瓜啦，係咪？咁啊鹹魚頭梗係有鹹魚啦。呢個係葱倒啦，鹹魚咧嗱，我呢個咧就攞開咗邊先，跟住然之後咧攞啲滾水浸一浸佢，清除咗佢表面嗰啲。唔好意思啊，即係廚房通常都係咁啊，成日打下折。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斬開一半之後咧，跟住然之後攞滾水浸一浸，輕輕浸一浸佢，清除咗表面嘅污漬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晾翻乾佢嘅，等陣間攞嚟煎啊！咁我先炆好咗排骨先，等陣間點樣煎咧？點樣令到嗰啲鹹魚冇咁腥咧？咁啊等陣間大家睇下我點樣處理啦。好啦，咁啊炆苦瓜梗係蒜頭豆豉就一定要噶啦，係咪 ？OK， 但係大家有冇見到我冇放薑嘅喎？但係我冇放薑，一樣係唔會腥嘅。點解咧？等陣間大家睇下我點樣處理個鹹魚頭啊！咁咧，呢個鹹魚頭涼瓜炆排骨咧，其實咧講緊嘅都係阿嫲嗰個年代嗰啲食法嚟㗎啦。咁而家咧一嚟啦，年輕人就比較抗拒食鹹魚啦。另外咧，亦都市面上嘅物質都豐富咗啦，所以咧，喂，你話降火，喂大把嘢啦，我寧願出去買支涼茶飲，都好過你屋企搞咁大盤龍鳳仔嚟降火啊！咁當然大家個效用就唔一樣嘅 ，OK 得唔得？咁所以我今日特登趁住我個仔啊，因為佢係生飛枝啊，所以咧我特登同大家去重溫一下我哋以前香港嘅味道係點樣嘅。我話俾大家聽係好好味啊，都係一道餸飯神器嚟嘅，兼且係可以降火嘅。唔一定要食藥嘅降火嚇，唔一定要飲涼茶嘅 ，OK， 好唔好？嗱，等陣間咧，我炆好咗排骨之後咧，我再起鑊炒苦瓜啊，煎鹹魚，我先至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啦。啊，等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咁又鐘響啦，炆好啦。嗱，咁咧就嗱，大家見到咧，我而家咧係咪炆到啱啱好啊？咁其實我中間咧係加過大概300cc 嘅水嘅，啊，即係總共咧，如果要炆呢度大概1斤到嘅排骨嘅話咧，就需要係1000cc 至到1200cc 度啦 ，OK 嘅水啊，咁啊炆半個鐘頭就差唔多噶啦。嗱，大家見到嗰啲顏色係咪好都 OK 啊？嗱，咁咧我而家咧我就唔關機啦，我即刻咧我就洗鑊，
跟住然之後咧即刻炒啊！唔好意思啊，我熄咗個火先，你等我一陣。我而家咧就洗鑊啊！咁啊嗱，其實咧呢個即係呢個鹹魚頭炆涼瓜排骨咧，就真係阿嫲嗰個年代嘅餸嚟嘅。而家啊真係被遺忘了啊！咁但係咧，我又間唔中我都會煮嘅。咁尤其是係當即係屋企人啊有感冒啊，有呢個係即係成日都有骨火重啊嘅現象咧，通常我都會煮呢個餸嘅。咁啊嗱，呢個餸有名俾你叫，嗱而家我燒鑊啊嚇。咁咧有名俾你叫鹹魚頭炆涼瓜啊嘛。喂，鹹魚頭腥啊嘛，大家都見到我先留個佐料，一啲薑都冇，我點樣可以令到佢唔腥咧？咁我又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我嗰個即係魚香茄子啦啊！如果有睇過嘅就知，應該估到我將會做啲乜嘢嘅。咁我做咗呢個程序之後咧，所有嘅鹹魚腥都唔會見晒，只會剩翻咩咧？剩翻鹹魚香。OK， 好，燒一燒鑊先，等隻鑊乾身啲先啦。飲翻啖檸檬茶先。即係我啊好中意飲檸檬茶嘅，所以我都會去研究自己點樣去沖啲靚正嘅檸檬茶。好啦，出煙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油啦。嗱，大家見到咧，我咧就落咗唔同嘅油污喎。呢個油污入邊咩嚟嘅？豬油。豬油撞魚咧係會除腥嘅，呢個第一。播普通嘅油都得嘅，因為我跟住落嚟做嘅方法咧就係嗱，而家見煙啦，跟住收翻呢個係細火 ，OK， 嗱收到咁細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鹹魚咧擺落去煎。咁咧嗱，我同大家講咧，啲鹹魚咧，當佢係煎得佢夠透身嘅話咧，佢嘅腥味咧就完全咧就會蓋過晒，就唔會見，即係都會唔見晒㗎啦。但係剩翻低嘅鹹魚香咧，因為經過油炸高溫嘅油炸或者係煎之後咧，反而佢嗰個鹹魚香嗰個味道更加濃郁啊！咁啊，煎鹹魚就有呢個好處，所以咧咪成日咧，大家去見到有人整嗰個，即係尤其是即係嗰啲兩餸專門賣兩餸飯嘅地方，好受歡迎嘅其中一道餸咧就係咩啊？鹹魚蒸肉餅啊，唔係鹹魚蒸肉餅，係鹹魚煎肉餅，係咪啊？但係大家食到嘅係咪唔腥啊？佢又冇放薑喎，點解咧？因為啲鹹魚處理過啊嘛。嗱，咁啊煎咗佢一陣咧，就反轉佢啦。OK。咁而家咧大家見到嘅都仲未夠身嘅。因為咧個金黃嘅程度都仲未夠。大家如果有睇過我上一次咧整嗰個呢個係魚香茄子煲嘅話，大家就知道咧要炸到即係煎到啲鹹魚有幾咁金香，嗰啲鹹魚就唔會腥噶啦。OK， 係煎到係脆口嘅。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啦。先頭咧我就話係嗰啲排骨咧。即係嗰啲排骨咧，就有炆排骨咧，就有兩種方法啦。OK， 咁而家咧就係先撈，再煎，跟住再炆，就其中一種方法。另一種方法咧，就要完全係要靠打醬，即係打嗰個醬汁去上味嘅。咁咧嗰啲排骨咧係唔需要醃嘅，就咁飛咗水就得噶啦。咁其實即係我想講呢啲嘢不斷重複就話，我想俾大家聽。就係話其實咧煮餸呢家嘢咧，就即係可以有好多種方法嘅，就千祈唔好講話自己有幾咁正宗。我都話啦，其實好簡單嘅一個量度嘅標準嘅啫，就係你煮出嚟嘅餸，食家食唔食得晒，佢會唔會添飯，係咪啊？如果佢係咁喺度扒飯嘅，係咁喺度食餸嘅，咁即係你整嘅嘢好食啦，又何須要介意到底自己正唔正宗咧？
尤其是即係人類嘅飲食嘅歷史已經咁耐啦。以前就話即係分得好開，喂，你係湘菜就湘菜，粵菜就粵菜，嚇、魚菜就魚菜嚇，係咪啊？即係淮揚菜就淮揚菜，係咪啊？咁但係其實而家咧，因為人類啊個交流咧係多，跨區嘅交流係多咗，何止係即係中國境內嘅菜係融合咗啊？係咪啊？即係以前咧講緊已經係講緊30年前，喂，你想做海鮮嘅一定係廣東師傅粵菜最好㗎啦，係咪啊？當年30年前，喂，幾多香港嘅廚師上去內地發展係咪？但係到今時今日，你話香港嘅廚師係咪最好呢？可能有一兩個最頂尖嘅係，但係大部分呢，佢未必好得過內地嘅一啲頂尖嘅師傅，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即係大家交流多咗，溝通多咗，咁自然呢，咁就會係即係大家都會學到對方嘅嘢。咁只要佢係有心學嘅，精益求精嘅，再加埋自己本身自己嘅認知嘅時候，佢會創出好多新菜出嚟。嗱，而家煎到咧，俾大家睇下，哇！呢個係咪同比先頭比係咪金黃好多啊？嗱，而家開翻大火，開翻大火做乜嘢咧？因為我要爆呢個蒜頭豆豉啦。嗱，咁呢個鹹魚咧就唔使拎起嘅，由得佢。咁因為都仲要燒鑊㗎嘛。就有觀眾就問我，佢話有朋友仔問我，佢話喂，呢度點解我炒極都炒唔起個鑊氣嘅？嗱，大家要留意呢度，少少耐心。嗱，而家咪出煙嘅，係嘛？出煙，等一等 ，OK。跟住然之後，而家咧爆一爆個蒜頭，即係啲佐料爆一爆佢，千祈唔好喺呢個時候第一時間落料，爆一爆啲佐料，等佢出一出味先 ，OK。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放呢個苦瓜落去啦。哇，好香呢個蒜頭豆豉味啦，已經。嗱，而家係咪大家睇到我冇搶火係咪啊？但係都燒到好紅嘅隻鑊係咪啊？點解會搶火咧？就係因為有油同水彈起，跟住然之後咧，因為個高溫咧而引咗啲火落呢個表面嗰度，所以就搶火啦。OK， 咁但係因為啲苦瓜咧，而家啲涼瓜我已經係停咗好耐啊，咁所以咧佢冇晒水，咁所以咪搶唔到火啦。但係唔代表唔夠高溫啊嚇。好啦，炒苦瓜嘅我哋家廚最重要係乜嘢啊？落糖炒苦瓜啦。咁嗱，而家呢個苦瓜我又冇出水，又冇脫水㗎，係咪 ？OK， 咁為咗咧係嗰啲苦瓜更加容易入口咧，所以咧我就加糖。咁啊，先頭加到大家見到啦，我加咗成4羹㗎嚇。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俾水啦。嗱，我曾經咪講過啊，我點解呢排都唔用嗰啲易潔鑊嘅？個原因就係呢一度啦，因為先頭我係咪要燒嗰隻鑊好紅㗎？燒嗰隻鑊好紅咧，係唔會整壞嗰隻易潔鑊嘅。咩嘢情況之下會整壞隻易潔鑊咧？就係瞬間降溫。就我而家倒水呢一下我始終都研究唔到啊。咁所以如果我需要爆炒嗰啲嘢咧，我就盡量都唔用易潔鑊啦。因為我過去半年我已經整壞咗2隻易潔鑊。咁咧再加上我個仔成日都煮燶嘢。咁又整壞咗一隻，即係整壞咗3隻易潔鑊，半年咯。哇，大佬真係，我呢隻鑊你冇份咩？唔好望住我個仔喺後邊原來，佢喺度好神奇地望住我。我有咩？冇啊，冇咪冇咯。OK 嗱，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約略咧先煮滾咗佢先嗱。咁咧炆苦瓜咧，我哋就要係上鑊蓋嘅 ，OK 得唔得？咁啊上鑊蓋，咁我而家先炆好咗等佢滾咗先啦。大家見到我落好少水㗎係咪？係啊，因為咧呢個苦瓜嗱，我主要咧，我再俾大家睇下，我主要咧就係等嗰啲鹹魚出味啦OK， 跟住然之後咧，等啲苦瓜咧稍為入味少少啦，咁我就會放翻先頭嗰啲排骨落，因為排骨嗰度都有汁嘅。咁
苦瓜最多都係燜佢5分鐘嘅啫，你燜超過5分鐘咧，佢就過腍開始爛㗎啦，咁就唔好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燜好耐。所以點解我先頭要燜嗰啲排骨先就係咁解啦。咁至於你話喂茶餐廳或者係即係餐廳嗰啲，佢哋點做咧？佢哋係燜好咗一大兜嘅排骨，然之後你落 order 嘅時候，佢先至將啲苦瓜同埋排骨擺埋一齊落去，約略燜幾分鐘，煮幾分鐘，咁就攞出嚟咧就係涼瓜燜排骨就係咁樣嘅。只不過咧佢哋燜排骨嘅方式就同我哋家廚而家啱啱我同大家分享嘅呢個燜排骨嘅方式係唔一樣。遲啲有機會咧，我會譬如話可能整個蓮藕燜排骨啦，我就會用專業廚房用嘅方法燜排骨嘅方法，反正識多啲冇壞啊，係咪啊 ？OK， 咁有機會先再介紹下。咁我等陣間我滾咗之後，我再開機啦。不過其實我都講到咁耐，得啦，滾咗啦。好啦，約略滾一滾之後咧，咁呢啲鹹魚盡量咧就擺個鑊底，因為點解咁樣可以出味嘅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啲排骨倒翻落去啦。咁嗱，呢度咧先頭我都講啦，大概都係燜佢5分鐘到嘅啫，5分鐘就乜都掂噶啦 ，OK。咁嗱，而家咧除咗排骨有味啦，我落咗糖去炒呢個苦瓜之外，我就冇再調教味嘅。但係如果燜5分鐘嘅話咧，呢個水係略少，咁我而家咧再放翻多少少嘅水落去。咁我唔好嘥啊，攞呢隻兜嚟裝水 ，OK， 係嘛？好，嗱呢個時候咧，我都仲係未調味嘅，未調味嘅，到最後尾先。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較時間幾耐咧，就係5分鐘 ，OK。好，嗱，等陣間咧，燜好咗啦，淋上碟啦，我再開機同大家再分享啦嚇。好啦，大家嗱，咁又鐘響啦，5分鐘過去啦，咁記住咯喎，落苦瓜就燜呢個係5分鐘到就夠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調味啦。咁因為咧排骨鹹噶嘛 ，OK， 咁咧另外咧就係嗰個鹹魚都鹹噶嘛，咁燜咗咁耐咧都會係出水嘅，即係都係會出味嘅。咁咧所以咧鹽嗰度唔使放好多嘅啫。我哋大概咧就放係半茶匙度啦，跟住然之後生抽啦，放2茶匙度，跟住然之後老抽啦，老抽1茶匙夠噶啦嚇，呢個主要老抽咧我嚟上色嘅啫，就冇乜鹹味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雞粉啦，求其半殼都得噶啦。跟住然之後再落少少嘅蠔油啦。嗱，本身我而家呢個份量咧就係以嗰個1斤苦瓜嚟計嘅啫。苦瓜排骨 ，OK， 1茶匙到。咁我而家呢個調味咧就純粹係用嗰個係1斤嗰個苦瓜嘅標準去調味嘅 ，OK， 即係佢肉本身嗱，一直我都係撈嘅咁嘅味啊嘛。咁而家咧我要嘅咧就係嗰個苦瓜要上味 ，OK。好啦，嗱，咁基本上就完成㗎啦。咁最後尾將啲葱倒放埋落去啦。咁留翻少少等陣間影相啊嚇。嗱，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大家見到嘅嗱，我呢個苦瓜咧係會，因為係咁燜啊嘛，咁所以咧佢係會變黃嘅。咁呢個唔緊要嘅，你大份燜苦瓜燜菜都係咁樣噶啦。OK， 嗱好啦，咁搞掂咯喎，熄火啦。跟住然之後，我而家咧就上嗰個咩先啦嚇。
因為我又係嗰樣啊，嗰隻中式鑊咧頂住我啊，咁所以咧動作比較遲緩少少。OK， 留翻個鹹魚頭擺面先，咁啊俾大家見到啊。嗱，大家見到啦，我係比較呢個汁咧係比較豐富嘅，因為我講過好多次，因為我仔咧就中意攞嚟撈飯食。OK， 咁啊擺翻靚仔佢啦嚇。好。OK， 搞掂。我俾大家睇下個賣相如何啊？賣相好唔 OK？咁咧就嗱，其實咧呢個除咗係需要時間係炆排骨之外咧，咁其實咧就真係講真就認真係，其實唔係好複雜嘅啫。OK， 得唔得？咁啊，主要咧就呢個餸嘅特色咧，就係可以降火嘅鹹魚加呢個苦瓜鹹，尤其是係鹹魚頭。OK， 加苦瓜咧就可以有降火嘅療效嘅。咁啊，大家如果傷風感冒冇乜胃口，因為呢個係本身係比較野味嘅冇乜胃口，咁啊但係又要食肉補充營養嘅話，咁我建議大家就可以試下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就阿嫲年代㗎啦。OK， 因為而家現代社會就已經係遺忘咗呢個菜式嘅存在啊。咁我莫講話你喺餐廳食唔到啊，就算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已經係幾十歲人啦咁咧都未必有人，如果未食過嘅話咧，未必會有人會諗起OK， 因為熱鬧換咗條播未必會諗起嘅。咁啊，大家可以試下 OK， 得唔得？咁啊，呢個冇咩特別嘅技巧嘅啫。咁啊，你大家就跟住個影片個做法 step 1 step 2， 然之後中間咧注意一下我講嗰個係呢啲小技巧嘅說明，咁就 OK 噶啦，好唔好？嗱，咁我又唔同大家講啦。咁啊，煮完餸啊，梗係要去食飯啦，啱唔啱先？咁啊，多謝大家收看我去食飯啦，拜拜。